나들은이그이말람팅 쉽지 봐. 난 네 얘기. 니 숨바 차가 알아. 난 니도래是咧 지지 장喺 내게 아주 第三日嘅祈願法會，러르게 首先咧 시작하고 要 다나 신게 問候 근데 가게 啊、以 아니 저지 蘇曼高阿倫波車 고모 為主嘅，다나 以 신게 至所有嘅上智師、善知識，대배 겐데미마 嚟自各個寺院嘅 인다래 僧 다나 眾，신게同 히말레 埋要 상원로야 問候世界各地嘅 자시 法友、자시야 藏族嘅同胞，同埋喜馬拉雅山區嘅法友，大家 딱 가장 就係地利。취지 뒤숨 캠베 今日咧繼 소수 續 시루면 나로네 다 시르부 거도 쉬브레 琴日嘅一啲內容，就 시르부 거도 係 쉬브레 아니 드린 디 거래야 大眾開示 내려야지 關於智慧嘅部分。 시르부 거데 딩상기 게제 시에다 今日咧 가지 두도르지 令到大家更加容易理解咧，我就想用一啲現代嘅啲講法去説明一下。 다 당부 가장디 시럽들이야 안에 지퇴주기 시럽이 연구 말해 퇴삼 건송의 시럽과 我哋琴日嘅課程當中咧， 퇴삼 건송의 시럽세 뉴산에 다 就有講到智慧， 퇴배 시럽세아디 가르지레슬라비나 而唔係一般嘅智慧，係講緊係文思修嘅智慧。所謂嘅聞所成慧咧，以現代嘅講法嚟講咧，就係講自己嘅認知同埋辨識嘅情況係乜嘢。比如咧，我哋有啲時候咧，因為咧人哋咧唔理我哋自己咧而感到咧心煩，或者咧因為冇人去稱讚自己而感到失落。 근데 이제 다 근데 요메 커도라 아주 가르쳐버렸잖아. 한배 최당. 암 대단 제외기지. 如果遇到呢種情況咧，我哋應該點樣做咧？我哋就要透過去學習佛法，或者去同學習到相關佛法嘅道理。咁我哋要認識、了解到咧，點解咧我哋會感到心煩或者失落咧？其實到底係乜嘢原因？係點樣運作嘅咧？ 其實咧係因為我哋內心咧渴望俾人哋關注，同埋期待其他人嘅信任同埋認可。 소수 내가 제가 될이야 이세당 원래 제하기 저와지 겨야 인사 뒤균산을 되네 아주 심파명 거로 봐 근데 이제다 所以好多時候咧，我哋會心煩或者係失落咧，因為其實都係源自於我哋嘅內心嘅渴望，或者有一啲煩惱。咁我哋再去向內心去認清我哋嘅情緒背後係啲咩咧？咁呢個其實本身呢個過程就係一個學習佛法嘅過程。咁其實就認清我哋情緒背後潛藏住嘅三毒、三種煩惱、貪嗔痴。咁其實呢個就係咧係一個聞所成慧啦。咁而之後咧就係思所成慧，係咩咧？就係指分析同埋審視。咁當我哋情緒好強烈爆發嘅時候咧，譬如突然之間咧，發現有人咧我哋，咁我哋可能就會怒火中燒，感到好憤怒。咁呢個時候咧，就唔係俾煩惱牽住走，而係咧自己要企穩陣腳，
咁同埋運用咧自己一啲方法咧，讓自己咧平靜落嚟。比如話咧係首先咧暫停去思考，去做深呼吸，又好好去審視咧當下嘅憤怒，或者咧係換個角度咧去思考。如果咁樣做嘅話咧，我哋咧就可以咧暫時咧調伏煩惱，然後唔會俾佢控制到，唔會俾我哋嘅煩惱所控制啦。咁所以呢個就係思所成為，即係對於自己嘅煩惱嘅分析同埋審視，咁就令到我哋暫時咧唔會俾煩惱牽住走，咁然後修所成慧啦。咁就係咩咧？係其實係一個內化嘅過程，同埋習慣嘅一個階段啦。咁係指咩咧？就係指我哋譬如話煩惱啱啱生起嘅時候咧，我哋能夠首先覺察到佢，然後咧轉變我哋面對煩惱嘅方式，轉變我哋嘅思維方式，咁逐漸咧運用一個對治法咧，成為自己嘅一個習慣，咁就變成咗我哋嘅習慣，咁就要去覺察改變，覺察改變咁樣。咁另外一個講法就係一種條件反射啦，已經成為咗，即係好似我哋嘅習慣一樣，我哋自然嘅一個反應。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可以有一個新嘅習慣，而能夠咧去取代我哋以前一個會心煩嘅舊模式嘅話咧，比如咧就會覺得我講嘅或者我諗嘅就係啱噶啦。咁呢一種舊嘅習慣咧，咁就係靠呢個修所成慧咧，我哋有一個新嘅習氣咧，習慣嘅時候咧，無論生起幾多嘅妄念煩惱嘅話咧，咁呢啲煩惱同埋妄念咧都唔會帶嚟我哋困擾或者煩惱啦。咁又或者咧，就讓佢咧佢嘅自然咁來去。咁就係一種習慣啊，養成一個新嘅習慣。再講咧，就係我哋可以點樣喺聞思修三慧當中咧，點樣可以喺我哋生活中體現到？咁首先咧，譬如話我哋要透過做運動啊，或者改變生活習慣啊，就達到我哋嘅身體嘅健康。咁所以咧，其中咧，我哋都可以講到聞思修。譬如話第一個聞所成慧咧嘅認知，對實際情況嘅了解係咩咧？咁啊，首先第一步我哋要學習相關嘅知識，譬如我哋要知道健康嘅相關知識，譬如話糖分過多或者太油膩嘅食物咧，係會對我哋健康有害嘅。咁呢個就係第一步啦，我哋要認知到點樣先至係健康，點樣係唔健康咧？咁我哋要認知呢個知識嘅了解嘅一個階段，係第一步我哋要做嘅。咁就係我哋認知同埋辨識嘅階段。咁然後第二個就係思所成慧，咁就係第二個階段咧，就你開始去計劃，去計定或者係制定一個計劃，或者我哋運動嘅計劃，或者我哋嘅飲食嘅計劃。咁譬如話，我哋有陣時會想食一啲垃圾食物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思考到咧，我哋嘅計劃係啲咩？譬如話，你有一個長遠嘅計劃，你要
平衡嗰個利弊咧嚟克制自己啦。咁咧，當你唔想運動嘅時候咧，又係靠呢個思所成為。我哋要去思考咧，運動對我哋嘅身體嘅好處。咁咧，令到我哋咧運動嘅時候有啲咩好處，咁我哋嘅思維咧自然就會推動我哋自己去做運動。咁所以咧，呢個第二個思所成為咧就係依靠道理同埋啲理性嘅一啲計劃咧，暫時令到我哋一啲舊嘅習慣咧去調服嘅。咁頭先就講到第三個思所成為係咩咧？就係講緊已經去到內化嘅一個階段。咁係已經係習慣。譬如透過長期嘅反覆練習啦，我哋譬如話有呢個健康嘅飲食啊、規律嘅運動啊，逐漸咧成為咗我哋成個生活嘅習慣。咁係完全內化咗嘅一個生活習慣。啱開始嘅時候咧，我哋唔需要好費力咁樣咧去做運動或者去要有健康嘅飲食。所以咧，其實已經內化咧嘅時候，我哋就唔需要費力啦，已經去到。所以可能我哋有時候都會想食漢堡啊，或者想飲甜嘅飲品嘅時候咧，咁但係呢個時候已經唔需要去抵抗呢啲念頭啦，因為呢個時候你嘅身心都已經養成一個習慣，自然咧就喜歡咧清淡嘅食物，同埋咧喜歡咧身體係充滿活力嘅狀態。就係因為中意呢一種嘅有活力嘅狀態咧，我哋自然就唔會想食一啲唔健康嘅食物啦。所以咧，呢個文思心嘅三種智慧咧，亦都可以放落我哋嘅生活當中去理解。咁我哋再想講另外一個主題咧，去講我哋咩係智慧咧？有好多人咧就會將佢咧同聰明咧係混淆。咁所以呢度我哋想分享一啲我自己嘅理解咧，或許咧有啲幫助。日常生活當中講到聰明咧，大致可以分為兩類嘅。第一類咧就係智商，另外一類咧就係情商。或者以合法嘅詞彙嚟講嘅話咧，就係聰明係帶有煩惱嘅一種智商。咁其實就智商係講咩咧？就係講緊可能係邏輯思維能力好強，學習能力好強啊，知識好淵博啊。咁另外咧，就點樣講一個人情商高咧？就係講一個人善於溝通，有領導力，同埋咧懂得啦去處理人際關係。所以咧，我覺得咧，一般講嘅聰明咧，大概有呢兩種，一種咧就係智商，同埋另外一個咧就係情商。咁呢兩個聰明咧都有個共同點咧，佢咧就係關注緊嘅主要都唔係內心嘅世界，而主要係外在嘅物質世界。
譬如話研究一啲事物嘅規律啊，解決實際嘅問題啊，比如話科學家探索宇宙啊，或者醫生治療疾病啊，呢啲都係依靠智商同埋情商，咁依靠道理同埋知識嘅經驗。咁我想講咧，呢個智慧咧同聰明咧係唔一樣。好似之前 Dusum Campbell 黃 Dusum Campbell 有講過，智慧咧唔係呢種聰明，係我哋文思修嘅智慧，同埋咧要能夠對治煩惱先至叫做智慧。咁所以同聰明唔同嘅，所以佛教講嘅智慧所關注嘅嘢咧係同我哋人本身係有關係，或者同人與世界嘅關係有關。咁所以智慧探索咧係同生命嘅根本嘅問題有關。譬如話，我哋點解要活着？我哋嘅生命意義係啲咩咧？或者有啲乜嘢係善，有乜嘢係惡咧？有啲咩我哋係值得追求嘅咧？我應該有啲咩目標咧？咁所以咧，智慧咧並唔係依靠知識同埋邏輯推理而生起，而主要係向內咧觀照自己身心嘅本質。咁係依靠我哋內在嘅體驗而生起嘅。咁所以簡單嚟講咧，聰明咧係依賴知識、邏輯同埋反應嚟幫你咧更加有效率同埋好快速咧去達成一啲短期目標。咁喺呢個思考聰明係咩咧？係點樣可以更加快咧完成一件事啊？咁智慧又係啲咩咧？智慧咧主要係依靠自己嘅經驗、體驗啦，或者閱歷啊，或者係同一啲相關嘅知識。咁其實最重要都唔係向外，係要向內不斷嘅反觀自己嘅身心嘅狀況咧，要認識自己，同埋佢追求嘅係長遠嘅意義同埋整體嘅福祉啊。咁所以要思考嘅係咩咧？智慧思考嘅係我點解要做呢件事，或者話呢件事點解要值得做咧？或者舉個例子咧，如果將人生比作係一次嘅遠行嘅話咧，咁嘅時候咧，聰明係啲咩咧？就係好似咧，擁有一個好好嘅地圖啊，同埋好精良嘅裝備啊，能夠幫你咧揾到最好嘅路線。所以咧，智慧係咩咧？就係令到你咧明白點解要遠行，遠行嘅目的係乜嘢，然後咧幫到你去選擇邊一條路先至係正確嘅，而且咧，當你喺迷路嘅時候咧，依然咧能夠保持穩定。所以咧，智慧咧唔係一種工具，而係咧幫助我哋咧
認識到根本嘅問題咧，就係係我哋嘅生活嘅能力啦，生活嘅一種能力。呢度咧，我想分享一個中國佛教嘅禪宗故事。咁呢個故事咧係有一位博學嘅學者，咁佢要去坐漩渦河嘅時候咧，咁佢咧當時咧就學者就問船夫：咁你識唔識文學咧？然後船夫就講：我唔識。然後咧，咁你識唔識歷史、數學、哲學咧？咁船夫咧亦都係搖搖頭啦。咁你識唔識佛教嘅哲學？咁然後嗰個學者咧就嘆咗一口氣，就講話：咁你嘅人生意義咧已經失去咗一半啦。咁忽然咧就係一個狂風嚟到，咁因為佢哋坐緊嘅係一隻小船嚟嘅，咁喺度翻來覆去啦，因為大風。咁跟住船夫咧就問學者：咁你識唔識游水咧？咁學者就好驚恐咁樣回答啦，就係話我唔識，我唔識。咁船夫就回答佢，就講話：咁你成個人生咧，恐怕你亦都係會失去啦。喺呢個故事裏邊咧，學者咧就係一個聰明嘅象徵。佢咧擁有咧豐富嘅學識，好典型嘅聰明人啦。咁呢個船夫咧就係智慧嘅象徵，都係具備咧係實際係生活當中咧能夠保存佢自己生命嘅能力。好多時候，所以我哋以為智慧咧係堆積咗幾多知識，其實咧就唔係在於咧你累積咗幾多知識，而係關鍵嘅時候咧，你能唔能夠有智慧咁樣去認清乜嘢係真正重要、真正有用嘅嘢。好多時候咧，我哋嘅聰明咧，遇到真正關鍵嘅時候咧，其實起唔到作用。咁而智慧咧係能夠幫到你喺關鍵時候咧起到作用。所以智慧咧係直指咧生命嘅本質，係咧係超越一切嘅道理同邏輯。所以咧，智慧咧可以幫你認識到咧生命本質。咁智慧咧亦都分為兩種。從佛教嘅角度講咧，佢有一啲咧係一種咧就係串習而嚟嘅，有一種咧就係與生俱來嘅。咁呢個咧就係同根器嘅理論有分嘅。有啲就係我哋做法官你又講咧，根器變差啦，但係變聰明。但係根器係變差咗，但係咧佢係變聰明咗。有啲人咧天生
好根氣、好鋭利嘅，係好聰明。有啲人咧，佢本身天生就反應比較慢嘅，比較愚笨嘅，就係啊。我哋一般講到咧，話人咧你嘅根氣鋭利咧，而唔係講緊咧佢係有幾有學問啦，或者有幾聰明。一個人根氣好好啦，或者講一個人根氣鋭利咯，而係講佢咧係有一種了悟嘅能力。다 된데 니루 또아 기 똑바디 야 윤센데 리벌렌 데브스 아 뭐보 코란베 呢種了 젠제도 悟 딱 嘅 지당 能 아 力， 야나 或者 뭐보 코란베 睇透嘅能力， 뭐마데 통투야 그 니버지 係一種悟性，一點係超越咧道理同埋邏輯嘅，係一種直接或者赤裸地看見咧事物本質嘅能力。而呢個唔係靠學習好多知識或者推理論證嚟，而係咧你嘅內心咧係有啲嘢明白咗，或者係開咗竅嘅一個狀態。譬如話悟啊係就係好似對有對境，係唔需要商量咧就能夠心意相通一樣。即係口訣傳承嘅上師有時候會講咧，就好似母子相認咁啊。咁咩意思？就好似孩子咧就一出世咧就同母親一齊長大喎。咁母子之間咧，可能自然就會有一種唔同於其他人嘅默契啊。好多事咧唔需要講出口咧，就能夠知道對方諗緊乜，需要啲咩。呢個咧就係互相之間咧就已經好有默契，所以已經唔需要講出口咧，就知道對方點乜。안에 태가라 시행아 대한 지금 측단 주여발라 떠먹어 봐 셈리야 런신기 차르토베 아르지 용도 와 所以呢個咧就係需要語言去講咧，就已經直接咧心中顯現出嚟。咁就係講緊呢個母子相認係咩意思嘅？咁就係例如咧，好似喺中國禪宗，唔單止中國、日本咧，即係中國、日本佛教咧都有禪宗。總之咧就係好出名嘅叫做六祖慧能大師咧，佢係一個唔識字嘅人本身，但係咧佢係咧大家公認毫無爭議嘅大成就者。咁從外表上嚟講咧，佢唔似一位學者，因為佢咧連一個字都唔識。咁佢嘅上司咧就係禪宗嘅五祖，喺半夜嘅時候咧，佢單獨咧為佢咧講解金剛經。當講到咧應無所至，如生其心嘅時候咧，慧能大師當下正悟。所以咧，悟性咧係同學問、學習、知識咧係關係唔係好大，而係咧一種咧與生俱來嘅能力。所以咧，喺網絡上面咧有一句話講，
佢呢句話點講咧？就係講聰明嘅人咧，會令到你覺得佢真係好犀利。但係如果有悟性嘅人咧，有智慧嘅人咧，佢會令到你咧長嘆一口氣。哦，原來係咁嘅。咁咧，以上咧就係講緊咧智慧嘅部分。接住咧，我哋就講律法，就係琴日講到嘅法王杜森 Kamba 咧，就係講我哋修持佛法嘅時候必須要嘅律法。第一個就係信心，第二個就係智慧。後喺信心同智慧基礎上面咧，第三個就係悲心。所以咧，如果冇信心，我哋就唔會趣入佛法，亦都唔會咧去實修。如果冇智慧咧，就唔會從輪迴當中解脫，因為咧你冇辦法到咧人無我法無，或者空性。咁如果冇悲心咧，亦都唔會證得佛果。原因係咩咧？因為要證佛果咧，要有想要證得佛果嘅心咧，就係菩提心。如果要生起菩提心而冇悲心咧，係唔可能嘅。所以喺大乘經典當中咧，會反覆讚歎悲心。譬如話法王杜森 Kamba 嘅六法當中有講到，縱然有大智慧，如果冇悲心咧，亦都冇益處。所以咧，悲心係非常重要。有此一法咧，亦都具此一法。萬法即在掌中。若問此法為何？此為大悲是也。就係講啊，有頭者就有命，所以咧，四肢都已經被截斷，但係起碼都仲有命。但係如果頭冇嘅話咧，就一定冇命嘅意思就係。咁所以咧，呢個咧就用嚟比喻，好似我哋嘅頭一樣咁緊要啦。咁呢度咧就係其中一個咧，出自於妙法蓮華經，喺中國、日本都非常之流傳啊。喺三摩地王經當中咧，有講到過去嘅嘉舉派嘅上師咧，亦都有講啦。達波仁波切同埋經教大手人咧，主要係我哋嘅經典依據，就係第十世法王九我巴尊多者駐紮喺麗江同埋中甸嘅地方嘅時候咧，曾經亦都講授呢兩部經典，係佢嘅傳記當中有記載。咁一般嚟講咧，大乘經典有分為兩類，第一類咧就係般若經，佢就係講咧關於聲聞乘同埋共乘嘅角度相契合。咁另外一類咧就係不共嘅大乘經典，就要彰顯咧大乘本身嘅殊勝特點。譬如話妙法蓮華經就係彰顯咧不共嘅大乘見解經典。同樣咧喺高摩大師解釋莊嚴寶論咧，亦都有呢個特殊嘅論點。咁呢個就係同妙法蓮華經咧經典係相關聯。譬如話解釋莊嚴寶論咧，一開始咧就講如來藏作為一個導引，然後咧展明咧，除咗不住於輪迴兩邊之外嘅涅槃之外咧，
聲聞緣覺嘅涅槃咧，唔係真正嘅涅槃啊。咁呢個咧就係彰顯緊不共嘅大乘嘅觀點嚟。所以咧就呢度咧就講到妙法蓮華經咧咁重要嘅原因就係咁。咁讀誦經法咧，所以引用到妙法蓮華經咧，講大悲心係非常之重要，因為佢有大悲心係一定要有嘅。原因咧係大乘之所以大乘咧，就主要咧佢嘅見解角度唔同啊，佢係有承擔責任嘅能力啊嘅大小嚟區別，亦都係咧就係佢有在於咧佢有冇一個利他嘅心，佢有冇能夠為他人犧牲奉獻嘅一個心態而去定義係咪大乘咧？所以如果有發心嘅咧，就屬於大乘。所以從見地來講，冇辦法知道係咪大乘。所以咧需要有悲心。所以咧，就從發心嘅角度嚟講咧，大乘咧先至係即係同發心有關係。咁悲心另外一個重要原因咧，就係咧要證得佛果。首先咧，必須要生起想要證得佛果嘅心。所以咧，要去證得佛果嘅心咧，先至稱為菩提心。菩提心咧並唔係想要自己證得佛果，而係要咧為咗一切嘅眾生。如果同我一樣咧，一齊咧去證得佛果有幾好，一個心念。所以換句話講咧，成佛成就佛果咧，就係要圓滿成辦眾生嘅利益嘅。所以咧，關鍵要點喺邊度咧？就係我哋心中能唔能夠生起一種對一切眾生都慈愛嘅心念。喺達波羅波車嘅大眾開示當中講到，既然成佛咧需要菩提心為先導咧，咁菩提心又依乜嘢而生起咧？咁心中生起菩提心咧，首先必須要有修悲心咯，同埋串習慈心。而咧，慈心悲心咧都收集得順數啦。而菩提心咧就必定自然就喺心中生起。喺《大乘莊嚴經論》咧都有講到，悲心咧係根嚟，所以咧喺心中生起一個造作嘅悲心。咁而要生起悲心，首先咧亦都必須要有慈心嘅轉習。咁當我哋喺收集到咧，我哋唔做作而生起慈心喺心中生起嘅時候咧，我哋嘅悲心咧亦都係唔做作咁樣隨之而生起。所以咧，一切咧都係因果緣起，同埋咧需要有次第咁而生起。反過嚟講咧，如果冇修慈心，冇喺心中生起咧，悲心亦都冇可能喺心中生起。冇悲心咧，菩提心亦都唔會生起。所以咧，如果要證得佛果咧，悲心咁重要原因就係咧，圓滿佛果自他而嚟嘅究竟圓滿果位咧，係要先證得呢個果位。所以咧，一定要有利他之心作為一個開始。大師裏面亦都有講到咧，就如果心中冇生起慈心、悲心同菩提心三者咧，所做嘅利他咧都係只係表面嘅啫。所以咧，真正要去幫助
其他眾生做利他事業嘅時候咧，我哋必須要咧先修慈心、悲心同菩提心，我哋要串習慈心、悲心、菩提心。如果呢三者都喺我哋嘅心中生起咧，無論做咩利他嘅事嘅時候，背後咧隱藏住咧自利嘅動機嘅時候咧，亦都唔會成為正道，而只係表面嘅利他。所以要做真正嘅利他者咧，必須要喺心中生起咧，同埋串習慈心、悲心同菩提心。所以就唔會夾雜住自利嘅利他啦。所以喺入中論、月稱論師當中有一個偈頌咧，就係為悲於佛圓滿果，初如種子，長如水，上士受用如成熟，故我先讚大悲心。咁入中論裏邊嘅開篇禮讚亦都有講，要禮讚佛陀菩薩，而咧係冇係首先禮讚佛菩薩，而係禮讚大悲心先嘅原因啫。喺入中論裏邊咧，一開始咧就禮讚大悲心，原因咧由於咧我哋要生菩提心之前咧，一定要生起大悲心，因為悲心咧就係菩提心嘅種子，所以依靠咧悲心咧，我哋菩提心咧先至會輾轉增長。因為悲心咧就係要靠我哋消為眾生痛苦而生起，所以無論大小咧，因為所有眾生咧都係俾大小嘅痛苦所煎熬，所以咧我哋要能係放低自利嘅思維咧，而去關顧其他眾生嘅痛苦嘅時候咧，我哋咧好自然就會生起悲心。所以咧呢度咧開始咧，我哋要首先關心眾生嘅痛苦，好咧去漠視其他眾生嘅痛苦，要去思維關注其他眾生嘅痛苦。然後咧，我哋悲心咧就會逐漸咁增長。咁如果我哋完全唔去關心其他人嘅痛苦咧，淨係諗住自己嘅話咧，咁我哋冇辦法生起真正嘅悲心。好，今日我哋講到呢度。